接不接聽，接不接聽，耳邊震響忽然。Felix，係，可唔可以即刻喺張台度揾3個你覺得特別嘅字？我覺得beauty 啦，art 啦，art 成日講嘅做咩？imperfectly 係咪啊 ？imperfect 呢個係其實好好啊。動心再想半天，才最終按下是紅鍵。或者一刻想接通，聽到你聲音，誰知傾訴出苦惱與不甘，才知親愛的你宣布。嗱，黑色咧就係代表我本人啦，即係冇任何情緒嘅時候，即係可能即係 emo 啲，但係又唔代表某一個情緒嘅狀態。咁而藍色咧呢一套就係大家諗到啲咩就係諗到即係好慘啊，眼淚。咁呢個係亦都我自己本人最喜歡嘅一個心情咯。好多人可能中意開心啊，好憤，有啲人真係好 enjoy 好憤咯。但我係好中意好慘好 sad 嗰個感覺，即係等於有啲好中意晴天，但我又偏向陰天冇雨嘅。即係好多時，即係唔係諗咩灰，而係就係有好多時現實就係咁咯。咁唔係日日都晴天噶嘛。咁反而中意陰天，落住雨，開住冷氣瞓覺最好啦，即係最舒服呢樣嘢。你的近況，我的變遷，害怕於這一瞬然間當做留戀。或者一刻想接通，聽到你聲音，誰知傾訴出苦惱與不甘，才知親愛的你宣布結婚，不再掛念。其實咧，呢個核心點解會有紅色按鈕呢一個 topic 呢？係因為每個人聽電話都有綠色掣啦同紅色掣，咁究竟聽定係唔聽呢？其實真係嗰一個瞬間嘅，你可能聽會扭轉成個局面，但係亦都可能唔聽，你可以保持翻嗰段關係。咁究竟點樣抉擇點樣做呢？冇正冇對錯嘅，因為唔知噶嘛，咁就聽呢隻歌就會知啦。不想你知曉我尚有擔心，自此心笑於2點多動魄。我自己本人係好偏好咧，係嗰啲 MV 樣嘅，即係頭先睇嗰啲其實就係好典型嘅 MV 樣，即係幾十年啲 MV 都係咁嘅樣㗎啦，大家係咯，希望都能聽到。我真係好擔心憤怒咯，但係聽聞可以掟爛塊鏡啊嘛，係咪啊查理？係咪可以掟爛塊鏡話呢度啊嘛？OK，原來而家幾多點啊？你講我聽下。而家咧係呢個2點04分，都係一個好早嘅 MV。咁啊，可以等陣睇下去邊度啦，因為我未夠6點鐘，我屋企瞓到，所以就只睇你，我仲未除到呢個嘢，我諗住剪咗隻手噶啦。拜拜，下個 MV 見，如果有嘅話。我嘅新歌喺各大音樂平台已經上架啦，記住聽啦。